你知唔知做乜鬼？YouTube 做乜嘢？你好，我姐姐仔揾我做乜嘢？小圓姐姐，我今日咧約咗我一個長輩上嚟一齊傾下我哋嘅家事咯。咩家事？即係屋企一啲咁嘅，即係有少少嘢想麻煩你。乜嘢事啫？傾家事啫，家婆係咪？嗰個係我姨仔嚟嘅，細姨。借錢？唔係。係乜嘢？我希望佢咧可以盡快同我男朋友離婚咯。點解？你嘅意思即係話，你希望佢同你男朋友離婚？係。我想問下你嘅男朋友即係你姨丈，你而家叫我連你嘅姨仔上嚟，叫佢同佢老公離婚，佢做咗你男朋友係咪？冇錯，我男朋友咧已經同佢講咗噶啦，佢已經唔愛佢噶啦，要求咧同佢離婚噶啦，但係佢好似成隻癲狗咁噶吓。小圓姐姐啊，佢仲去我男朋友做嘢嘅地方度嘈，我男朋友咧已經提出啦同佢離咗婚噶啦，但係佢咧好似搵改樣啊，周圍去搞嘢。我想麻煩你咧，幫我連佢上嚟。呢份人啊，最中意周圍唱、周圍搞嘢嘅啦。佢已經。我問你姐姐，你姨丈幾大？我今年26。咁我講啲乜嘢好咧？咁你姨丈幾大？我姨丈50。小圓，唔好意思啊，小圓姐姐，我依家咧糾正一下你啊。佢係我男朋友，而且咧愛情係唔分年齡噶，即係過到日子咪得咯。你連佢上嚟啦。佢平時啊好中意聽你哋呢啲直播間嘅，你睇下佢連咗未？即係你約咗佢連上嚟係咪？佢平時好中意睇你呢度嗰啲直播間嘅。咁你都幾得戚噶喎，姐姐。其實講真，你走去搶人哋老公，你仲咁得戚噶喎？你睇下佢，小圓姐姐，你睇下佢連咗未咯？我又連咗上嚟同你傾傾好唔好？好，你叫佢上嚟。我想問下你，我唔問你字，我連咗佢上嚟先，我見咗佢連咪。喂，小圓姐姐啊，小圓姐姐，陳可欣你喺度，我忍咗你已經唔係1日2日噶啦。你係咪嫌我上次打得你少？我話俾你知，如果你再得寸進尺嘅話咧，我就唔係打你1巴2巴咁簡單噶啦。你都可以去話俾阿陳俊明知嘅，我打你，我打嘅就係你呢個賤貨。阿陳可欣，你聽到未？我唔明。阿俊明咧已經同你提出離婚噶啦，你點解仲死纏爛打唔放咧？好心你啦，攞塊鏡照下你個樣，塊面臭到啲皺紋都可以夾死烏蠅啦。佢依家俾咗你50萬一層樓同埋一層樓。你不如離婚啦，去美容院做下 facial， 提升下自己，做翻個靚樣先。我再警告你一次，陳可欣，你呢個賤貨，你唔使旨意話破壞我嘅家庭啊！我話俾你知，唔係我破壞，佢唔要你，你都唔攞塊鏡照下你自己。我話你好心，你攞塊鏡照下你自己啦吓，成塊面嘅皺紋都夾死烏蠅啦你。可能咧，你不如等佢可能封咗咪，因為佢違規，佢鬧你。阿小圓姐姐啊，上得嚟我就唔驚同佢喺度講晒嘅。咁樣唔驚得你講晒？係啦，即係你要同佢係上到嚟咧，就係想小圓姐姐幫我。咁其實咧，你道行都唔係好高嘅，姐姐。點解我話你道行唔係好高咧？因為你講嘢都好緊張嘅。你鬧人嘅時候咧，雖然你有啲口沒遮攔，但係你仲係亂得滯。我同你講，小圓姐姐，其實我上到嚟咧，我知佢中意睇你直播間，又中意喺度睇你嗰啲直播噶嘛，所以我上到嚟，我知小圓姐姐你一定可以幫到我嘅。我唔知道點樣幫你，如果你咁樣去，即係點講咧？咁畢竟佢係你長輩，係咪？但係小圓姐姐，你而家睇下佢連翻上嚟未？你睇下佢上嚟未咯？咁你睇下佢連唔連先啦，或者你發個信息俾佢。好，你等等我而家發個信息俾佢。喂，其實咁勞氣做咩啫？我同嗰個姐姐講，同而家呢個26歲嗰個姐姐，聽唔聽到？26歲嗰個姐姐，你使乜咁勞氣啫？而家我想問你，你男朋友係咪一定要同你結婚？咁咪得咯？你使乜咁勞氣？使乜連佢上嚟？嗱，姐姐我話俾你聽，你阿姨一定係你姨丈50幾啦，你阿姨都50幾啦，係嘛？冇錯。正常有皺紋夾死眼正常，因為你唔知道正常，因為你未到乜年齡。姐姐結婚係2個人嘅事，離婚1個人嘅事，你使乜叫你阿姨上嚟啫？你姨丈肯同你結婚嘅咪叫